OK， 出發。呢條片應該係呢個 channel 嘅第一條片啦。咁其實都係做嗰啲，唔係嗰啲，係想行路、傾偈、講嘢或者廢噏。咁啊，有興趣睇風景或者聽下人講嘢就可以一齊睇啦。可能下有啲咩好得意又想睇下，或者有啲嘢又想講下，咁可能會就係咁啦。同埋一個好緊要就係好想行得慢啲啊，同埋因為有時成日俾人話我行路好快，咁所以不如試下慢啲行啦，睇下點啦咁樣。所以想慢慢行，就係咁啦。我好驚啊！有左手邊有架車好想過，但係我拎住支 cam， 佢停一停，咁我行得慢啲喎，好得人驚。OK， 咁今日其實有個任務啊，要去買餸啊，要煮餸。其實屋企冇材料煮㗎嘛，而家就出街煮餸咁樣咯。其實好懶嘅，好少唔係好中意落街嘅，即係唔係好中意落街買嘢。咁買嘢，即係其實我唔知有冇人都係咁咧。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放假或者休息嘅時候落街嘅。即係如果放假可以留喺屋企攤啊、打機啊、做自己做嘅嘢啊，即係自己嘅嘢其實都係攤咯。但係就覺得好開心。呢個就係成日都見到個人生交叉點，即係邊好。不過今日我行呢邊嘅 OK。係啊，呢啲係通常禮拜六日咧先會有嘅叔叔啊，佢哋年紀好大啦，跟住佢就會喺度維持交通秩序。但喺日本其他地方係見唔到嘅，所以唔知點解會有咧。Anyway， 好，繼續出發。係咯，講緊咩頭先？頭先係咯，就係想出街嘅時候唔想休息嘅時候唔想出街，我係唔係咁中意嘅？唔知大家係咪咁嘅咧？定係有人覺得唔係，一定出去玩，定係年紀問題？所以就唔係啊，即係老咗留喺屋企係爽啲，因為平時返工做嘢生活已經好疲累啊，所以要留喺屋企。不過我想講咧，我第一次咁樣拎出街揸住個 cam 拍片咧。其實大部分時間基本上我拍條街嘅啫，但因為我講緊嘢㗎嘛，跟住咧係勁多，應該見到個 cam through 個 cam 都望到啊，應該就係佢哋就會望一望你做緊啲咩啊咁樣，少少尷尬嘅。即係雖然我嘅工作應該唔會驚尷尬至係，但係即係因為注目禮少少驚咁樣。好靚啊！今日天氣其實睇下，其實今日天氣好好。其實諗住早啲做呢件事㗎，不過個人又唔知點解好想攤，好想休息就冇做到。但其實今日天氣好好，今朝好大陽光，咁我都好，起碼見到呢個落霞幾好嘢。係啊，我都唔知我會講啲咩㗎。但係我成日睇 YouTube 咧，覺得有時睇咧好多資訊啊，好澎湃㗎嘛。但係我哋想睇條片，不如可唔可以睇下條街係點啊，靜靜地啊。所以如果你覺得原來咁多嘢講啊，你可以瞄咗佢，播翻啲 chill 啲嘅音樂，咁就喺條街度拍攝片啊咁樣。而家應該係大概4點幾，睇下先，4點25分嗰啲時間。所以仲見到落霞，好靚啊！睇下唔知拍唔拍到咧？望下先，好似唔係好拍到。喺肉眼睇就靚啲，但係佢就唔係好落霞嘅，黃黃金金咁樣咯，幾靚咯嗬！即係嗰啲細個讀書啊，咩嗰個叫咩啊？夕陽無限好啊！只是近黃昏啊！我念起詩來啊，黐線，係咯，所以就想嗰啲片就，我覺得可以係夜晚瞓覺前
食飯冇嘢做，有人同你傾下偈，有人陪你行下街咁幾好。或者可能幫呢度嘅人記錄下，哦呢度10年前係咁，10年後係咁。啊呢度成日都好多人買魚生㗎，都幾抵嘅。佢哋係好平咁樣對 gram 計。不過我買過一次啊，但係其實咧佢又唔去到點講咧？咁佢唔係拖羅啦，但係都係相宜嘅價格食到魚生咁樣咯。差不多就到啦。我諗我下次可能會想行長啲嘅路，太短好似嗰啲叫咩啊，不騷不癢咁嘛。不過條路咧就係咁多，去到呢度啦。呢度成日都有啲偶像活動。我今日難得係女偶像，平時都係男偶像，一大堆男偶像。OK， 咁啊呢度就係哇睇下，唔係特登拍俾大家睇。即係平時我留低都好想都會睇㗎。平時男仔係再澎湃啲嘅5個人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唔知係咪啲偶像，我唔識啊，因為啲偶像係會冇乜錢啊，可能喺商場嘅都比較自資，咁所以佢哋嗰個狀況就係啲打歌服有啲弱雞啊嘛。呢個我都想試呢個呢排都好想試嘅朱古力嘢。其實咧到冬天凍啲嘅時間咧，就經常都會有冬天嘅出發嘅。Mr. Donut 都係有呢個豪大法，我想講咧都頗貴，一盒4個咧係賣緊唔知1200幾yen咁樣。同埋呢個咯，呢個成日見到，有冇人知係咩嚟啊？我完全唔知呢個係咩動漫，擺咗好耐㗎啦。呢個 pool 擺咗勁耐，佢係一啲動漫。唉，佢啲 uncle 啊，渣唔識，即係呢個年紀要識嘅我都唔識㗎，即係車啊，我都唔識。即係啲朋友講啲咩？哎呀，要揸 Land Rover 啊！即係我又要玩咩車好揸啊！完全唔知。OK， 到達呢個係平時嘅會去嘅超市。因為要買牛奶，要買辛拉麵，煮啲極邪惡嘅晚餐。OK， 買咩就唔啦，因為好多嘢要拎，就咁啦，差唔多。呢個成為第一條片都幾好啊，好冇？有機會再見，拜。再講，拜。